大家好，今日係2025年10月24號，咁就會拍一條 Day in the Life 嘅片。咁而家我啱啱起身啦，而家嘅時間係早上嘅10時03分，咁我會換衫，跟住陣間就會出去行一陣啦，跟住晏啲今晚就會去做 gym， 跟住夜晚就會出去食飯。咁啱啱換完衫啦，咁就個頭髮有少少亂，就要整一整佢啦。跟住我去食早餐，跟住就準備出門口啦。啱食完早餐啦，咁就飲咗杯乳酪。有時朝頭早冇乜胃口，食唔到好多嘢，咁就飲啲嘢咁就當早餐。因為其實而家都10點幾，好快食晏。咁就係啦，準備出門口啦。咁而家出門口啦。就應該會去搭巴士啦，跟住去 Luton。OK，咁呢度就搭緊巴士啦，咁就去緊商場。咁就去到商場就應該會買啲嘢啦，例如水果啊，跟住就會去食嘢啦。咁呢度就係餐廳啦，咁就食咗串燒同埋一杯奶蓋綠茶，兩樣都好正，不過可惜冇影到相。跟住就搭返車返去屋企啦。咁返咗屋企咧，唞一陣之後咧，夜晚咧就去緊做 gym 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去做 gym 嘅時候啦。咁俾大家欣賞下沿途嘅風景。咁差唔多行到去啦。OK，咁我而家就走去呢個健身室，咁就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就係健身室啦，咁就都幾大嘅嚇。咁做完 gym 咧，就準備去食嘢咯喎。咁而家就行去食嘢啦，又俾大家睇下沿途嘅風景。咁呢度就係餐廳啦。可以見到咧，我好開心嘅，哇！真係好多嘢食，食到好飽。咁大家可以見到我食滯咗個樣啦。咁就後嘅一日啦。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希望大家訂閱我哋頻道啦，同埋 share 啦。最好就俾個 like。咁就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